好，大家好。咁啊，遲咗幾分鐘咁啊，因為咧即係啲技術問題啦。咁聽到錄音就得㗎啦。咁啊頭先諗住開個畫面講幾句先。咁啊而家咧照睇住啲文字去講啦。咁首先咧即係我哋第一次啦。咁啊即係前兩次啦。咁啊第一次講呢個第21奉獻。就係講關於耶穌基督咧，即係曾經都罵過啲法利賽人啦，話哋即係捐1/10就挑得好細微，係咪？咁另外一度咧就係講緊，亦都有一個弟弟啦，咁就要求耶穌咧請求佢就係幫佢咧分家業。咁分家業其實有咩關係咧？係嘛？咁第一樣嘢就亦都講過，就係長子就有即係雙倍嘅繼承權啦。咁但係亦都為咗咧整個家族嚟講咧，即係一啲嘅方向啦，或者係可以咁講啦，行使嗰個家族嘅權利嘅時候咧，咁的而且確由古代到而家，無論猶太民族或者其他民族，通常都係咁樣，係嘛？咁所以咧，即係譬如家族有難嘅，咁亦都係嗰個話事人去係嘛，即係去出手要幫助啊，要決策啊咁樣係嘛。咁所以咧，其實呢點都明嘅。咁但係我弟弟咧，咁啊耶穌就用一個即係貪心去即係去講俾佢聽啦。即係有啲人啊，即係就算好家道好豐富，咁但係攞谷倉儲埋好多嘅糧食，跟住佢嘅性命第二日都冇咗咯，咁有乜嘢意義咧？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就係講緊咧，佢睇到佢貪心嘅緣故啦，係嘛？咁但係除咗呢一點咧，原來喺律法上高咧，亦都關乎咧，即係佢貪咗呢啲啫，係嘛？但係咧，如果兩兄弟係好嘅話，或者兩兄弟嘅關係即係比較和諧嘅話咧，咁佢哋唔分家，仍然喺家庭裏邊去耕作父親嗰塊地，係咪？咁點樣咧？點樣交11稅咧？係嘛？咁假設如果呢兩個人唔係兄弟，佢係朋友，咁又點樣交稅咧？同樣耕一塊地喎，咁樣。咁所以咧，就呢度牽涉到古代裏邊啦，即係兩個人租一笪地啦，又或者繼承遺產啦，又或者合夥啦、簽合約啦咁樣，又或者一個大嘅大地主咁即係俾兩個人去耕作佢嘅田地啦，即係類似啲咁樣嘅條文。咁究竟佢可以點樣去交納佢嘅11稅咧？咁喺講2次嘅期間啦，都有弟兄反映，即係多謝我去講，但係就唔係咁明。咁所以咧，即係雖然除咗第1、2次係要聽翻之外啦，咁呢度已經補充少少，就係講緊咧喺即係稅項嚟講咧，喺佢對佢哋嚟講係食用一啲嘅物品嘅時候咧，都要先交咗稅嘅。即係可以咁講，奉獻咗俾上帝，或者係嗰啲嘢已經挑選咗出嚟準備係要奉獻俾上帝嘅，咁佢先食嘅。即係例如好似我哋而家係嘛，餐桌前我哋會祈咗禱先食嘢，係咪？咁但係按照聖經按照上帝嘅心意同上帝嘅吩咐咁其實可以祈禱先食嘢嘅。聽清楚，係可以咁做。不過咧，如果按照佢俾猶太人嘅吩咐裏邊咧，就係講緊你進入迦南美地嘅時候咧，吃得飽足嘅時候咧，你就應該要咩感恩。咁所以咧，其實如果講禱告嘅話咧，就係應該係食飽咗啦，即係感恩啊！上帝俾我有一餐食啦，咁樣嘅。咁但係見到耶穌基督咧，佢都有話飯前禱告嘅喎，感謝嘅喎。咁其實呢個咧亦都係法利賽人會做嘅。咁所以你話係佢咪跟法利賽人？我唔敢講話佢跟法利賽人啊。咁但係起碼你見得到佢都有咁做。咁我哋效法亦都冇問題嘅。不過你要睇清楚經文還經文，係咪？但係及後耶穌基督又願意咁做嘅時候，行諸般嘅義嘅時候，你要留意話諸般嘅義嘅時候，如果假設我今餐食咗唔記得喎，又或者我長期都冇咁樣做喎，咁係咪你就係得罪上帝咧？我又唔夠膽講，係嘛？我亦都唔覺得咁樣就係得罪上帝，反而因為你有真切嘅心，係咪100次你都唔記得，忽然之間有一次佢感恩嘅話，
咦，你嗰一餐發生咩事咧？係咪你經歷咗啲乜嘢咧？嗱，反而我會咁樣諗啊，咁樣睇。咁所以如果你係時常感恩嘅，咁固然之係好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就係要搞清楚呢啲嘅條文當中咧，上帝唔係要你死邦邦咁啫嘛，即係你唔祈禱向我食飯，咁你就唔啱啦，你就係曳啦。嗱，在於一啲未信嘅即係朋友，咪見到你話基督徒點解你唔祈禱咧？咁就係一個佢哋嘅誤解咯，係嘛？咁所以其實呢一啲嘅方位咧，呢一啲嘅交稅咧，同我哋嗰個直覺上即係即係交11奉獻，即係我10000蚊人工就交1000蚊俾教會咯，係嘛？係咪咁啊？唔係，我絕對唔係談論呢一啲咁容易俾你諗得到嘅11奉獻咁所以其實我講緊嘅係一啲嘅猶太教嘅裏邊嘅口傳傳統，而佢亦都因着公元70年嘅緣故，聖殿被毀，所以咧佢哋夾雜咗呢啲嘅口傳統咧，跟住然之後寫咗出嚟咧，就即係俾佢哋嘅子子孫孫去研讀研究同埋即係理解到上帝嘅心意咁樣。所以你喺第2集你聽得到我分享裏邊咧，亦都會係有一啲嘅即係有啲嚴謹啦，有啲寬鬆嘅位啦，係嘛？有一啲咧就係即係夾喺中間嘅時候咧，就向呢個嚴謹嗰個方向啦。咁所以你會知得到咧，其實佢哋嘅方方面面咧都係有即係談論啦、研究啦咁樣。咁但係問題係喺嗰個時期嘅時候，其實你都知得到因着聖殿嘅緣故啦，即係撒都該人嘅緣故啦。咁你話咪法利賽人有冇錯啊？咁你知道耶穌都有鬧啊，係咪？咁所以其實就我哋知得到牧者講俾我哋聽啦就話點解耶穌咁樣鬧佢哋咧？其實就係一個愛之切。即係喺聖經裏邊亦都講過啦，即係如果唔即係任由你嘅，等你滅亡嘅就鬧都唔鬧噶啦，係嘛？即係關上個聖殿嘅門咁就係啦。咁所以咧，即係你睇得到馬拉基書係咁講即係我寧願你唔好拜我，寧願我關埋道門，你唔好嚟，係嘛？免得我咧擊殺你嘅啫，即係你惹我怒氣咁所以咧。你見得到上帝嘅慈愛啦，同公義啦因着即係我哋去被佢憐憫啦，咁所以其實呢啲11歲本身原先就係一種愛嘅奉獻嚟嘅本身就係一個佢使你睇得飽足，甚至乎係有餘嘅咁樣嘅一個動作動靜嚟嘅。咁但係歷史嘅因素啦，同埋第一集講得都比較詳盡啲㗎，咁你哋聽翻第一集啦，我唔想喺呢度再拖好啦，咁而家開始咧就係講緊頭先嗰個租地嘅問題啦。咁就話點樣你即係對面嗰邊咧，或者合夥人啦又或者係我嘅兄弟咁樣啦咁對面嗰個人咁佢就話你攞某寸嘅麥子，我又攞某處嘅麥子。咁其實係咪講緊一定係東同西咁樣嘅某處咧？其實呢個唔一定係咁講噶，即係意思話其實可以係一行行噶嘛。你知道？耕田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耕田啦你睇其實都應該會睇過一行行噶嘛，無論種樹又好，種麥又好，種乜嘢都好，係一行行咁樣種噶嘛，好有規律地噶嘛，係咪？咁你收成就係一排一排咁樣收噶嘛，係嘛？咁所以咧，其實講緊呢個某處咧，有可能即係可能前後啦，又或者左右啦，咁一齊去收啦，咁收到由左至右，由右至左咁一路行嚟收嘅話，咁成行收晒係嘛？中間咁咪停喺度咁大家咪嗰度咪1/10咁咪去交稅咯。咁但係問題呢個咧就係講緊佢唔可以做一個動作，就係話你攞麥子，我就攞大麥；你攞酒咩？咁我就攞油。咁呢個咧，呢個動靜咧就係唔得嘅。咁點解唔得咧原因就係話佢哋唔想做到一個交易嘅效果，因為佢要係同一種類嘅嘢，就係同一種類咁大家去你攞東我攞西啦，咁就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喺個1/10咁去交上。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即係佢嘅我唔用原則因為因為我哋會俾大家會一個錯覺，就係話佢哋講原則，咁跟住咧我哋咧拿住呢個原則咧，咁就即係喺基督徒嚟講咧就係會應用或者係諗思想咁呢個係犯咗佢哋嘅一啲嘅
思維上嘅毛病嘅，有好多時佢哋嘅原則，如果有某一啲影響到生命啦，某一啲係即係個實際環境係影響到嘅話咧，其實按佢哋嘅討論咧係會有轉變嘅。咁所以你個原則係咪真係咁原則咧？咁就要睇下你過咗咁多千年嘅時候啊，究竟係咪都定咗下嚟？如果定咗下嚟都算係原則嘅。如果即係經歷過患難，佢有轉變過咧，咁就好似第二集即係第二次上一次咁樣咧，就係你見到有時會嚴謹啦，有時要寬鬆啦，咁所以咧有一啲咁樣嘅位置出咗嚟嘅。好啦，下邊啦。就係道友同不知經者，咁上次第二集都講過㗎啦，第一集都應該有提過，咁亦都唔提㗎啦嚇。咁你要聽翻之前啊，咁點解我會講道友同不知經者咧嚇？咁繼承不知經者嘅父親嘅遺產，他可以對他説有同樣一樣啦。你攞麥子，我又攞麥子，係用某處咁講啦。但係呢度咧係講緊。後尾咧就話你唔可以攞麥子大麥，跟住提到一句就係話你唔可以攞濕貨，我拿乾貨。咁咩叫濕貨同乾貨咧？下邊就寫咗㗎啦咁一陣間再分享。好啦，跟住咧兩個人，一個咧分流11歲，咁另一個咧唔知點解呢度冇講佢點解唔分流㗎。另一個冇分流呢個11歲。好啦，咁點樣做咧？以3種方式之一成為某田地主嘅聯合主人佢哋可以喺收穫之前咧按地劃分各自所得，個人咧照顧自己嘅1/10嗰個稅嘅問題，而不必管對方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即係佢哋既然一個佢唔做，咁呢個冇理由牽涉到另一個啊嘛，即係總有人犯錯，或者總有人忘記，或者總有人唔做呢一樣嘢，就係講緊道友同不知經者啦，嗰個分別啦。好啦，咁咧，他們不可以在收穫之前咧按種類咧去劃分咁頭先我講個種類劃分咧，原因就係講緊嗰個麥子同麥子啦，從一個基本嘅要素去讓大家理解啦。咁但係呢度佢講緊啲咧唔可以用種類劃分咧，係講緊收割前即係你收割後咁種類同種類咧，或者係即係意思其實你而家開始收割啦，咁就可以咧就係種類咁樣去做呢一個動作。但係你話仲有幾個月或者仲有下個禮拜先做即係下個禮拜先收割咁即係叫做收割前，呢個大家要明白啦。所以收割前就唔可以分種類。當我而家準備收割啦，我去東或者你去西咁樣就可以咁樣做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個時間性嘅問題，因為咧其中我睇到以往睇到佢哋嘅吩咐點解唔咁做得咧？原因就有可能我假設咧，我話我而家要東嘅，假設呢個人話要西嘅，好啦，咁一個月後或者一個星期後，忽然之間落大雨揼死晒啲咩嗰啲嘅即係1/10嗰啲嘅田地咁但係其他又得咁樣，咁你嗰啲嘢仲分唔分？仲獻唔獻上啊？梗係唔獻啦，係嘛？咁咪出現咗你先前分咗，而家又要獻嘅問題嘅一個即係矛盾咯，唔係矛盾添嘛，係一個自己揾自己難處係嘛？獻定唔獻啊？我已經噏咗㗎咯喎，係嘛？我已經承諾咗㗎喎，咁點算啊？咁所以咧，其實就係點解佢哋唔俾咁做咧？原因就話你收割嘅時候，起碼你知得到邊 part 係最好嘅，邊 part 你係想去捐上去嘅。咁我亦都喺度思想咗今日我喺度諗呢個問題，就係會唔會又好似約呢個嗰個叫咩啊？該隱與亞伯係啦，該隱與亞伯咁會唔會又特登勸啲求其啦咁即係勸啲唔係咁好嘅，把好嗰啲留翻自己用，會唔會咧？可能又有啲人會係咁嘅喎，有啲咁嘅心態嘅喎，係嘛？咁但係當然啦，大部分都讀過聖經嘅，如果係講緊道友咁所以咧基本上就應該唔會咁做嘅，除非你一係就唔捐㗎啦，一係就唔俾㗎啦，係咪先？直情俾都唔俾，係嘛？要俾嘅話，應該要效法亞伯㗎嘛，係嘛？咁所以嗱，呢個係基本理解啊。咁有冇壞人？你大家都知啦，世界上係有壞人㗎嘛。好啦，
咁啊呢度咧，跟住啊兩個人分一個唔分，跟住下邊咧就係講緊佢哋唔可以收割時按種類劃分啦。原因就係他們共同咧耕種呢塊地，每一個種類咧都應該係兩個都有份嘅，所以咧按種類劃分嘅時候，等於做交易。咁一個種類咧嘅一半同另一個種類嘅一半啦，嚇，即係呢個括弧，即係話俾大家知去諗嘅啫嚇。咁跟住咧，而此時嘅尚未分流嘅11歲等咧收穫物。屬於叫做稅前品，即係意思話你未交稅嗰啲嘢咧，咁就係稅前品啦。咁所以咧律法上高咧，呢個律法咧其實係講緊就係摩西五經裏邊講嘅嘢啦。律法係禁止用稅前品做交易嘅，因為咧父親係不知經者嚇，咁提一提啦，不知經者即係未讀過猶太教嘅嘢，亦都唔有時可能係唔相信，又或者係佢根本就係外邦人嚇。拜偶像或者係拜希臘教或者係其他嘅嘢啦嚇，咁啊所以咧其遺產咧嘅食品係得賣兒啊，咁啊第一二集都講咗噶啦啊，唔講啦。咁啊此節咧除咗最後嘅一句咧所遵循嘅原則咧同上節係相同，呢個係因為咧佢係不知經者啦嚇，咁啊所以咧就有一個得賣兒嘅問題出咗嚟啊。如果佢本身都係猶太教嘅分子啦，佢嘅道友啦，咁啊其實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嘅嚇。好啦，下邊就講乾貨同濕貨係乜嘢嚟？乾貨咧就係講緊潔淨嘅食品，冇整濕嘅嘢嚇。咁啊濕貨咧就係講緊佢沾染過某些嘅液體嚇，咁啊成為咗律法上不潔嘅食品。咁呢啲液體咧可以包括好多嘢㗎嚇，水啦、血啦嚇，咁啊即係總之係液體嘅嘢咁啦嚇。咁啊，律法嘅禁止道友將呢啲乾貨咧係俾不知經者，會俾佢哋咧成為一個不潔品咁樣，亦都禁止不知經者那裏咧係獲取濕貨啊。咁雖然我做個比喻咋，但係應該佢哋唔會咁做啊。譬如好似海參咁啊嘛，咁海參有乾貨有濕貨噶嘛，佢唔可以攞濕貨俾你啊，即係你唔可以喺嗰度買啊。乾貨其實就佢哋食唔食咧，我唔係咁清楚喎，即係呢個海參啊，咁啊，所以咧就呢個乾貨同濕貨做個比喻咁樣啫嚇。咁啊，按照濕貨乾濕貨嘅種類咧，亦都唔可以撈埋啦，唔可以撈埋去分配啦，即係變成咗一半一半咁樣。無論點樣去做咧，呢個咧都喺道友呢個限制上高咧係違反呢個律法嘅，咁所以就係道友咧就唔會咁做嘅嚇。好啦，工人受僱主去僱用啊，咁啊喺呢個家中咧工作啊，咁呢個僱主咧，如果佢係不知經者咧，係供應呢個工人食飯嘅，就存在一個11歲嘅問題。咁當然啦，呢個工人佢應該就係道友啦，不知經者就係嗰個外邦人，或者唔信猶太教，或者未讀過猶太教嘅嘢，可能佢都係猶太人嚟嘅。咁但係佢唔相信又唔做呢啲嘢啦，咁就存着呢個咧11歲嘅問題。咁所以咧，工人獲得嘅100枚無花果咧，咁就係當飯吃咁樣為例嘅，即係按呢個咁樣嘅規則去作一個11奉獻嘅。好啦，咁啊工人咧需要吃飯前咧，吃飯前係誦讀以下聲明。呢度我冇咗喎嚇。嗱呢個咧大致上咧，我印象當中咧，我係有寫嘅，不過我唔知而家去咗邊啊。大致上咧就係講緊咧，佢嘅聲明就係話，而家我會將呢度嘅100個無花果咧，就係抽出10個。咁其實就係講緊下邊嗰度啊，應該係啦，下邊嗰度嘅。不過我冇寫住一啲講嘢嘅嘢嚇。咁呢度咧100枚，咁10枚咧就係1/10歲，咁跟住咧9枚咧就係第21歲。工人咧就可以食81枚，咁即係有19枚喺呢一度嘅。10枚咧就係11歲，第11歲咧就9枚，咁即係19個啦。咁你而家可以食81個，
咁當然其實無花果喎，我諗下先啊，無花果你咁有大有細嘅，咁但係如果以色列嘅無花果比較好大嘅喎，咁其實你我喺度諗81個好飽喎，但係我唔明佢點解係咁樣啦，可能係最容易啲計數啦嚇，或者係做個比喻咁啦嚇。好啦，用錢贖族嘅時候咧，可以食咗呢個第21歲嗰個九枚咁應該就係由於得賣兒啦，所以咧就第一個11歲咧九枚咧可以吃掉。咁所以咧嗱，你要逐節咁樣分啊。因為19個啊嘛，19個係分咗稅噶嘛。咁你贖咗族之後咧，就可以食嗰9個係第21歲嘅。咁即係而家你仲有10個咧係要交上去嘅。咁但係由於咧呢個係不知經者啊嘛，咁所以咧佢係得賣兒。得賣兒咧就係你唔見咗又得喎，竟然嚇。或者係你轉咗去變成錢帶上去耶路撒冷消費又得㗎噃。呢個咧比較複雜啲，第2集已經有講㗎啦咁所以你應該要聽咗嗰一集，你先到知道我仲講緊乜嘢。好啦，所以第一個11歲嗰9枚咧，因為呢度咧都要分9枚喎，就可以吃掉。咁咧仲有一顆㗎嘛，仲有一粒㗎嘛，咁呢一粒咧就係11歲當中嘅其中一粒，而呢一粒咧就係第一次，即係第一個攞出嚟嗰一粒，即係換言之，100個你第一個拿出嚟嗰一粒就係舉祭，大家要分清楚咯。我100枚呢個無花果，我一拿出嚟第一粒就係舉祭，跟住然之後嗰9粒咧就係第11歲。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再挑選9粒，嗰9粒咧就係第21歲。咁大家明啦嗬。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應該咧嗰個第一粒咧就係交俾祭司嘅。好啦，都幾麻煩喎。好啦，睇落後嚟話拉班同拉比有乜分別啊？拉班咧就係我們的老師，即係叫做咧一個宗教嘅領袖拉比咧就係我嘅老師咁所以拉班咧按照個牌面上高咧就大過拉比嘅拉班、西面本、加馬列認為，咁佢就話僱主咧供飯咧係為咗保證工人有充足嘅體力，所以咧留下一枚不吃咧勢必影響佢工作。咁呢個我打個 question 嘅咁因此咧工人應該吃掉這一枚，然之後咧自己掏錢，即係自己揞荷包另買一枚作11嘅舉祭好啦，咁跟住咧嗱，雖然咧呢個拉比就係低過拉班啦，叫做啦咁但係咧佢哋按照佢哋啲討論咧都係可以咁樣講出佢哋自己嘅觀點嘅。咁依照拉比法庭嘅關於僱主要替工人負上呢個11歲舉祭嘅工作條件規定，主張呢一枚咧係由僱主咧係另作一枚去作呢個11歲舉祭嘅。我如果冇打，我應該可能打錯，應該係主張吃掉呢個這一枚漏咗個吃字嘅。即係所以咧，即係拉比約西啦咁佢就覺得咧呢一枚應該係咧嗰個工人吃掉，然之後咧嗰個僱主咧係另外出一枚呢個無花果作舉祭。咁呢個係講緊一個點講啊？一樣點講啊？唔一定係無花果㗎，即係我想個表達就係話，即係可以係其他食品㗎咁只不過用咗無花果咧去作呢個例子表達咁樣。好啦，下一頁啦。複唔複雜咧？都幾複雜嘅。其實我睇嘅時候係真係千辛萬苦去諗佢嘅。好啦。跟住咧就係講緊祭司舉祭嘅問題咯，即係其實第2集同第3集，即係今次係第3集啦，都有好經常提到舉祭嘅。好啦，舉祭為祭司嘅食物，第11歲咧係帶到耶路撒冷消費，咁上次講過啦，照樣
都是要按慣常嘅食用方式盛用，且不得宜作他用或者浪費啊。咁啊呢個大家明白啦嚇，即係照字面去理解嘅啫。第7年嘅油啊比較特別啲喎嚇，咁就係講緊咧係多一種嘅用途嚇，咁啊就係可以用嚟點燈啊，就係講緊咧舉祭同埋第21歲嘅油啊。咁啊，不可以咧用酒啦同醋啦去膏抹。咁呢個講緊咧，即係一般嚟講咧，以往嘅古代啦，或者係嗰陣時啦嚇，因為咧就水嘅資源唔係咁容易去擁有啦，你亦都唔係咁乾淨啦嚇，冇乜濾水啊，你整個井都好啦，好多時咧跌咗啲樹葉啊，死咗啲昆蟲喺裏邊啊，咁樣要按比例究竟佢潔唔潔淨啊？跟住如果唔潔淨嘅話咧，又要溝幾多嘅海水啊，或者係溝幾多嘅雨水啊，咁先為之又潔淨翻咁樣係嘛？咁當時嘅情景就係咁，咁所以咧好多時咧係會用抹油咧去辟臭啦，同埋咧舒緩自己嘅一啲嘅勞苦啦，因為搽咗油落去又對於佢哋嚟講就舒適啲啦，因為皮膚乾燥啦，因為嗰個氣候嘅環境啦嚇，咁所以咧就係會有咁嘅現象嘅嚇。咁跟住咧跟住下邊咧就係講不得呢個從遺品遺下來嘅遺品啊嚇，咁跟住咧從忘收品啦，從田國捐啦，從無主物啦，從呢個已分流舉祭嘅第11歲，從被贖買嘅第21歲，同埋獻品中分流舉祭。嗱呢度咧其實就好 detail 嘅，不過問題咧就要慢慢咁同大家講究竟係發生啲咩事啊？等等先啊！好啦，嗱，不得從遺品嘅意思其實係講緊你收割完嘅時候，即係收割嘢嘅，收割完嘅之後，呢菌即係就打到包啦嚇，咁將個禾菌捆咗啦。咁然之後咧，放喺咪個位置喺個田裏邊某個位置，但係咧，當你再去拎起來嘅時候，去準備擺喺谷倉嘅門口或者谷倉嘅附近嘅時候啦，因為你要搬運噶嘛。好啦，咁竟然咧有一紮你遺忘咗睇唔到係嘛，擋住咗個視線，點都好，總之有一個為一菌有一菌係嘛跌咗落去。唔係跌咗嚟，係本身已經包紮好嘅，但係有一菌你係唔記得咗，然之後你第二日先發現咁已經係算一個遺品㗎啦呢個第一咯。第二就係話從呢個忘收品，即係話咧忘記收取，即係話你割下收下，竟然有一啲部分咧係唔記得收嘅。即係譬如你割緊東，跟住又要割西，割緊東又要割西，咁會快啲嘅。即係我想大家理解下，你揸住個鐮刀劈完去左，跟住反過嚟劈去右，跟住劈去左，劈去右。假設你一刀唔記得咗，跟住咧，咦？我望住後邊，咦？有一刀冇劈喎，仲喺度嘅。嗱，咁嗰個咧係忘收品好啦，田國捐咧，以往咧即係有分享過好多集係關於田國捐嘅，咁就要聽小弟嘅一啲嘅重溫，你先明白。就係講緊田國捐裏邊咧嗰4個角落啦，嗰啲位置啦嘅問題，同埋呢一啲溝渠啦，係嘛？大小啦，嗰個原子裏邊邊一部分係田國捐啦，咁所以呢一啲咧都係歡迎大家去聽田國捐嘅即係講論嘅。咁呢度咧就係講緊田國捐咧，嗰個位置咧，田國嗰個位置係俾窮人去攞嚟食噶嘛，所以又唔可以咧係作為舉祭嘅。好啦，無主物即係無人認領就都算係遺忘嘅咁總之就有一啲嘢你直情係唔知添
無主，即係都唔知係邊個嘅，又或者係咧第七年嗰啲嘅食品咧係你唔可以耕種噶嘛，安息年啊嘛，唔同禧年啦，禧年係直情係都係唔喐噶啦，所有嘢都唔喐啦，仲要僕人係要由得佢走噶嘛。咁安息年就係每7年一個循環，安息年咧就係嗰一年唔耕種噶嘛。咁唔耕種咧，嗰啲嘢咧就係叫無主物，咁你就可以攞嚟食嘅。不過禮貌上高，你都應該要咧同嗰個係嘛田主去講聲係咪啊？係嘛？禮貌上但係按照律法咧，聽清楚，按照律法咧，你係冇義務去咁做嘅，係咪好得意啊？你冇義務向呢個田主講聲多謝嘅，因為你感謝應該向上帝去感謝。呢個咧牽涉到就係話，哇！你譬如你打份工咁係嘛，你得上司嘅提攜係嘛，咁到你唔做嘅時候，咁你係咪應該多謝晒喎？我都係唔做啦，或者我自己去開鋪頭，或者我轉第份工啦。咁多謝你一路嚟去照顧。因為佢始終係照顧咗你咁耐，或者佢介紹你做呢份工係嘛？原來按照猶太人嘅理念係唔需要嘅喎。我多謝上帝就得㗎啦。上帝俾你有咁富有，亦都上帝俾我呢個窮人可以吃田角捐。咁但係當然啦，喺人嘅層面上高，我覺得都應該要講多謝嘅。咁但係呢個咁嘅睇法係屬於咩啊？就係屬於咩啊？屬於我私人嘅咯，私人喺個倫理觀上高嘅認為嘅咯，就唔屬於咩啊？唔屬於律法嘅指定規定喎。咁所以呢個係屬於好似猶太教嘅啲講論啊、教導啊，就係咁啦。即係佢教導你應該要有啲咁樣嘅行為做，但係咧呢個咁嘅行為做咧，可能一個禮貌性，但係咧唔屬於一個強制性。就正如嗰個上帝吩咐你進入嗰迦南美地嘅時候吃飽咗，你應該要感恩。咁你可唔可以話佢強迫咧？我又唔夠膽講佢強迫係嘛？咁但係你應該要咁做。係咪？咁但係餐桌前係咪未食之前去感恩係咪唔得咧？冇人禁止你，耶穌都咁做。但係你忘記咗係咪唔得咧？係嘛？咁當然我唔鼓勵啦。咁但係問題係就係得㗎，真係得㗎。咁所以呢方面你就搞清楚咯噃。好啦，跟住咧仲有一點佢就話咩？從以分流舉祭嘅第11歲同埋被賣嘅第21歲啦，即係贖賣啊、贖回啊。咁第二集講咗。第21歲係點解可以贖回嘅，可以贖族嘅嚇？好啦，咁我獻品中分流舉祭，就係講緊呢幾樣嘢都唔可以作為一個舉祭。舉祭必須要係新速速，然之後你攞出嚟分嘅時候，第一個 number one 嘅，一定要第一個嘅。咁就係舉祭。咁所以咧都類似長子咁樣啊。咁即係呢度就係咁樣啦。因為分長子或者係分畜生咧，都係咁樣嘅喎。從10杖以下就有一咁樣去歸入俾上帝噶嘛。咁呢個經文裏邊都係咁樣。杖下11。好啦，跟住咧不得分流欠稅者同埋免稅者。欠稅即係你爭稅係嘛？咁唔可以幫佢分流啦，咁好容易明。咁咩叫免稅咧？下低有講。好啦，亦不能調翻轉啦，亦不能將呢個分流免稅者以代替欠稅者。其實兩者即係唔好交替啦，兩者亦都唔可以調亂，亦都唔可以係互相幫助啦。呢度講緊呢個欠稅同埋免稅者咁不得分流以收割代替上生長者。咁呢度講緊咧，即係嗰個田地裏邊啦咁你割咗一啲嘢，跟住咧我呢個咧就代替嗰啲未仲喺度成長緊未割嘅嗰啲，即係唔得係嘛？咁呢度都係講緊舉祭方面，亦不得將上生長者代替以收割者。咁其實就係即係總之你唔可以將呢兩樣嘢去撈埋啦兩方面都唔得。好啦，免稅者係乜嘢咧？
就係講緊因為咧各種嘅特定原因啦，而被免除11稅嘅產品。咁係乜嘢咧？就係未成熟階段收穫嘅產品，同時咧亦都係免咗舉制嘅，所以咧不能跟必須交納11稅嘅產品咧係混淆一齊。咁幾時會發生呢個咁樣嘅情況咧？可能欠收嘅情況啦，因為我見唔到有寫 detail 嘅位置啊嚇，可能我自己遺漏咗啊，我自己可能忽略咗，睇唔到佢點解要咁講嚇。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講緊未成熟嘅階段，如果你收割咗嘅話啊，咁可能雨水不足啦嚇，咁各種情況啦嚇。咁啊，所以咧呢個咧就唔可以作為交稅用。好啦。咁啊，舉制咧係指針對收割者啊，即係嗰個收割者嗰個人啦嚇。未收割者咧不算數，因此兩者不能混淆啊。咁啊，新收者係指當年嘅產品，舊有者係指往年嘅產品。咁啊，舉制同11稅咧必須喺當年去分流啦。咁同往年嘅產品咧係無關，即係你唔可以以前嗰一批，譬如好似茶葉咁，以前嗰一批好好喎，上年嗰一批好好喎，今年唔係咁好喎，我可唔可以攞上年嗰批你去捐啊？唔得啊！咁當然我唔係講茶葉啦，我呢個舉例啫嚇，唔得。好啦，域外，所謂域外咧，即係呢個耶路撒冷嘅域外啦嚇。咁啊，呢度亦都係包括一啲地點俾我哋知道嘅。域外嘅產品不分流11稅，咁咧有啲例外嘅，就係敍利亞、巴比倫。點解呢兩個地方咁例外咧？敍利亞就好近佢啦，因為好多人係移居咗嗰度啦。巴比倫就更加啦，因為咧有一班人就係冇翻去耶路撒冷啦，喺嗰度定居咗啦，而且咧嗰度咧係寫咗呢個塔木德經啦咁樣啊，咁所以咧嗰度亦都係好多人啦嗰陣時啦嚇。咁啊，所以咧呢兩個區域咧就必須要分流11稅啦，啊，咁但係其他嘅區域咧就唔需要。咁呢個咧係講緊要所謂要個田地上高啊，同呢個耶路撒冷有拉楞啊。咁但係點解巴比倫我又唔係幾明嘅，咁但係佢哋係咁樣啦，可能真係嗰陣時候嗰個情景太密切個來往啊，因為咧。以前亦都有一種係好似我哋以前嘅好似我哋現代嘅郵差咁，但係而家都開始應該郵差呢個工作都開始應該都快式微啦啩，係嘛？即係有 AI 嘅出現，真係百業都可以咁講啊，蕭條啊，啊唔好以為 AI 真係好啊。好啦，咁啊以色列嘅產品地混淆啊，咁所以咧即係講緊咧其他域外。即係除咗敍利亞、巴比倫啊及一啲特定嘅地方啊，咁呢個佢哋先知啊嚇，即係一啲特別經學院啊，或者係一啲大拉比佢喺某一啲嘅城鎮裏邊開咗學院啊咁樣，咁可能嗰啲地方咧就要當係耶路撒冷咁做啦，啊一個神聖研讀上帝話語嘅地方咁樣嚇，咁所以咧喺以色列地上高嘅產品咧。就唔可以從域外去混淆，就可以同呢個敍利亞、巴比倫啊或者特地嘅地方咁樣可以一齊咁樣做咁樣啦，類似啊。咁所以咧就係呢一啲嘅複雜化咧，其實都睇得到佢哋對呢個舉制要一個獨一，要一個首先嘅啊咁樣俾到上帝咧，其實都出自於其他嘅一啲經文啊但係呢個首先嘅可以咁樣諗，我覺得如果從新約嚟講，有一啲位咧，上帝反而咧係將佢調轉咗。你見得到咧？佢話呢個我護呢個邊個啊？烏爾素愛雅各啊，係嘛？咁亦都有講從前嗰個首個嘅亞當
同而家嗰個末後嘅亞當啊嘛。咁所以其實咧呢個舉祭，當然我哋唔會話上帝嗰個心意裏邊即係舉祭跟住變成又唔係舉祭咁樣啦。咁但係問題個心意點解會有轉變咧？咁總有一啲原因噶嘛。咁嗰個以掃愛雅各個原因，其實應該都有好多牧者講過呢啲專題，我相信因為通常都會大家都討論話雅各咁貪心係嘛，貪長子名分係嘛，又欺騙又詭詐，咁點解上帝又會愛佢嘅咧？其實就係其實兩者當中個屬靈狀態，佢愛雅各多過愛以掃。以掃係愛世界不愛神，大家明唔明？即係唔代表以掃個人咧，如果交朋友嘅話咧，即係牧者都係咁講。如果交朋友嘅話，梗係交以掃就唔交雅各嘅。交朋友講緊啊，因為雅各成日喺度諗緊你嘅財產嘅，係咪？成日係謀住你嘅。咁但係以掃就唔同喎，以掃就係好豪爽嘅喎，係嘛？但係佢又唔愛神嘅喎，佢好物質化嘅喎，你俾我油就得啦，咁所以咧，到呢個雅各翻去見佢阿哥以掃嘅時候咧，佢話：你唔好俾嗰啲禮物俾我，得㗎，夠，我有好多，你放心。其實佢哋個層面就係講緊我有，即係如果我冇嘅話咧，咁可能佢又要，但我因為我有，唔需要細佬，我有咁所以雅各嗰個心態就因為佢知得到自己唔係長子，佢想要嗰個名分，所以出盡辦法。但係個阿哥咧又頓下頓喎，我要食紅豆湯啊！我再唔食我要死㗎啦！咩長子名分你拿去啦咁樣。但係其實可能佢都有少少聰明嘅。所謂聰明係咩咧？喂，噏下啫，係咪？始終我都係我出生先啊嘛，我噏下啫嘛，唔通咁都要算數？原來真係上帝係咁都算數㗎。你冇諗住噏下就冇啊，咪噏下就當冇事啊！上帝係好注重嗰個咩口頭承諾㗎，咁所以咧你睇得到咧呢啲條文上高咧，其實咧有時我分享嘅時候都會有一啲口頭，即係佢哋講口頭嘅承諾，好似上一次嘅分享裏邊，亦都有口頭承諾嘅第11歲上一次嘅分享，即係前2日啦。但係嗰個第11歲咧係唔需要交上去嘅，唔需要獻俾上帝嘅，但係你口頭承諾講咗呢一部分，然之後再喺呢一部分咧再去分流嘅，咁所以咧喺個動作嚟講咧，你都係口頭承諾咗一樣嘢，上帝係認數嘅喎，然之後咧再喺嗰度分出嚟嘅，你就可以睇翻上一集去理解下呢個動作係做緊咩嘢。咁所以上帝對於呢個舉祭啦，同埋即係戶以掃就愛雅各，守亞當就末後亞當，點解會兩者調轉咧？而雅各咧，佢同呢個約瑟嗰兩個兒子即係佢兩個孫咧，去祝福嘅時候，亦都特登交叉喎。咁所以呢個屬靈狀態上高咧，喺個物質層面咧，知得到咧，長子咧就係要咩啊？照顧嗰個弟弟嘅，喺個物質上高但喺屬靈層面上高咧，就唔一定咧，唔一定聽清楚唔一定個阿哥咧喺個屬靈層面上高咧，就係更加親近上帝嘅喎。呢個喺我自己嘅個人同細佬嘅相處，我覺得可能係噃即係我細佬已經係牧者啦，咁當然我又唔會話咩妒忌又成嘅，我冇呢樣嘢因為我就係我自己另行一條路啦，上帝或者係俾我咁做啦，我唔知啦。咁所以咧你亦都睇得到咧，有一啲嘅位置咧，上帝係會將佢咁樣做，所以呢個耶穌去將自己獻上，成為咗呢個舉祭嘅時候咧，
咁我哋應該要諗呢啲元素喺裏邊。但係有同時咧，呢個咁嘅羔羊咧，同時咧，佢亦都係代表着嗰個末後嘅亞當係要更新嗰個首要亞當係所做錯咗嘅嘢。咁先係嗰個救贖啊嘛，係嘛？即係要將佢更新本身要亞當自己去承擔嗰個流血嘅罪，而呢個末後嘅亞當咧承受咗呢一樣嘢。咁當然你話咁嗰個首要亞當咁佢都要死㗎，係啊。咁但係個罪仍然喺度啊嘛，上帝未處理佢啊嘛。咁所以咧呢一點咧就可以睇呢一啲嘅條例咧，你可以去諗得多啲咁日後當人哋同你講你十一奉獻，你奉獻幾錢㗎咁樣？咁其實你就可以答佢，其實十一奉獻唔係錢咁簡單嘅。如果佢想聽嘅，你可以即係小弟唔知醜咁樣啦，你可以俾佢聽呢幾集。咁但係我諗佢想可能佢聽第一二集佢已經放棄嘅啦。咁即係咁講啦講笑咁講啦。如果佢真係有心對於呢一樣嘢嘅話咧，可能就會了解更多啦唔係一個淨係金錢上高，唔係淨係物質上高跟住咧就上帝就係要你錢啦，要你羊啦，要你牛，唔係就係咁簡單咯，係要你全個人個心意裏邊，究竟你點樣從呢啲咁樣嘅即係零碎嘅片段咧，去理解到究竟上帝係想諗，要我哋想諗啲咩咧？要我哋想親近佢嘅時候學着啲乜嘢嘅咧？咁樣好啦，咁我又翻嚟啦咁今日應該都睇唔到我樣啊，唔知點解佢唔俾我 show 我樣噃。咁冇所謂啦咁睇下有冇人一齊睇緊先。咁睇下有冇人去，有冇弟兄姊妹去問問題。如果冇咧，咁我就下線㗎啦。今日我頭先都好似唔多記得 share 條片咁係啦，應該都冇啦。好啦，咁今次咧就係停喺呢度啦。咁咧歡迎大家，如果係想有啲 detail 嘅細節想小弟去幫你揾下咁樣，我就去留言啦。咁如果小弟嘅有限知識係揾到嗰啲答案嘅話咧，咁就會打翻上嚟俾大家睇嘅。好啦，今次就停喺呢度。好，拜拜，下次見。